Minecraft 係啊，我哋好似係第4集定唔知 Part 2第四集。報告！嗱，我今次會示範食生雞肉。係啊，有冇中到啊？冇，係會增加0.0幾嘅飽肚飢餓。0.0就。我呢度見到屋企啊。你望呢度？邊度啊？有咗邊啊你？我過嚟啦。隔離有冇棵樹啊你？有啊。喺邊度啊？我喺喂，呢度我哋咪嚟過咯。冇入過啊嘛。有啊，入咗啊，入咗。未拆火把啊嘛。呢個先未入啊。空㗎喎。我哋搭石上嚟㗎，入晒啦。都冇啊。哇，好深喎！哇，冇晒火把。等先，我合翻啲先。掘煤。嗱，俾啲火把你啦。穿窿嘅喂。我你抹個窿。行嗰度睇下不如。你有煤咩？你俾啲煤我啊！我要合火把。我行另一個窿嗰度睇下。我覺得好似未行過。行過啦。未啊，就係我記得嗰陣時就係齋掘煤，已經冇行啦。係咩？我都唔會咁搭高啦，咁樣衰啦。好明顯都未行過。好似盡頭啦嘛。唔信你試下繼續行落去啊！爆啊！阻住晒。哇！行咗咯。咁就啊係喎，記得之前第2集嗰陣時好似行咗。林哥。咩啊？我唔知點解我而家聞到紫菜湯嘅味道。我都係，我都聞到屋企。難道你屋企帶過嚟嘅？我就用紫菜湯嘅味。但係嗰啲又唔係紫菜嚟。喂，冇窿。好香啊！嗰陣味。喂，有甘蔗，跟住見到個窿。係咯，跳落去啦，真男人。我行過去仲快過跳。但係個窿好似穿窿喎。燒有雞，我殺雞。跳。好多殺雞真係。呢度冇豬，我覺得呢度。有羊啊！呢度有個窿啊，又轉手。哦，呢度啊，見到啊，有窿啦。我都見到啊，呢度。你喺邊啊？我呢度。哇！機啦塔，飛彈，死啦！哇！嗰度有煤啊！掘咗煤先。啊，冇 PS 添。我要唔要鎬啊？我借盒。行快啲啦，喂！啦喂，行快啲啦喂！跟住就咩啊？都唔記得咗啦。我跌咗格。點解煤咧掘得仲耐過好似鐵嘅？點解？哇！呢度好淺啫喎，呢度最深喎。冇窿啊！呢度仲有窿啊！呢度有。我知啊。
掘晒啲煤先啦。快啲啦喂！有蜘蛛啦喂！係冇木條咯，係依家。水啦！個窿咁淺嘅。水啦！呢度啊！我知道我好靚呢仔。度。呢度後邊仲有冇嘢㗎？喂！有啊！快啲啦！咪即係啱我嗰度咯。喂！咪啱我嗰度咯，我嗰度係對面啊！喂！屎 Q 彈啊！哇！快啲！O 晒嘴。先啦，快啲！喂，見唔見到我啊？我喺下面。喺後邊。喂，冇去。啱啱我打嗰嚿石。你打我喎！咁疏啦。攞晒你手上嘢俾我。唉，又要殺人啦！用鐵鎬掘哇，先。好多啊！用鐵可以啊，鎬掘先。呢度。鐵我嘅你煤啊！有11嚿喎，有3嚿鐵。有6、我有8嚿鐵，唔係9嚿鐵。哇，好深喎！我掘煤啊喂！我唔見咗你嘅。我喺火爆個位嗰度。你冇避下，哇！後邊好多煤喎，你做咩唔掘啊？我哋一直喺度插火把。喂，唔好咁啦，咁樣唔好玩㗎，要一齊先得㗎嘛。一齊掘鐵嘛，你想謀鐵啫嘛？係啊，一齊行啊，鐵。煤你人掘，冇咩喎。前面幾多煤啊？你人掘喎。哇！有米啦，用鐵鎬好似。係啊。我最窮嘅你話石膏。係啦。咁咪我諗個 part 2會喺下一集拍嘅。係啦。part 2會應該喺下個。喂，冇嘢食喎，有冇嘢食啊？我要翻去。有冇嘢食啊？喂！有啊。你帶咗咩嘢食啊？攞晒屋企啲嘢食咯。哇！真㗎？唔係，留翻呢啲咯。哇！搞錯啊！啲雞我殺㗎，啲牛我殺㗎。哇！點解好似我哋打緊交咁嘅？我而家翻到屋企啦。點解啊？我而家行翻屋企啦。點解嘅？探險埋先啦。我探險完啦，已經冇窿啦。你唔掘嘢啊？唔掘啦，有雞好殺埋先。蜘蛛。你喺邊啊？而家？出咗咯。食完好晒喎。睇下啲礫石後邊有冇先。個 T 逼我啦，好唔好啊？行翻屋企先啦，嚟到屋企啊。冇嘢食啊！就屎喺度啦！喂！